太極拳係咪氣功嚟嘅咧？咁其實咧，太極拳係氣功嚟嘅，但係咧氣功咧就唔係一定係太極拳，可以係好多其他嘅嘢。咁點解係氣功咧？咁嗱，氣功呢個名詞咧就係好籠統嘅。其實佢就係嗱，如果用氣咧喺中國傳統嘅文化咧，就係能量。咁能量，咁我哋練太極拳咧係會增加我哋嘅能量嘅。咁所以太極拳係一個氣功嚟嘅。佢除咗會增長我哋嘅能量咧，亦都係會幫助我哋流動呢啲能量，去幫助我哋嘅。咁根據中醫嘅理論啦，你嘅氣行得越好咧，你係會越健康。你氣滯咧就會痛。如果你氣唔暢通咧，你會病。咁所以咧，中醫有一套特理論咧，點樣用經絡針灸啊，就係幫你或者草藥咧，就幫你暢通你嘅氣機。好啦，咁練太極拳咧係有相同嘅效果出嚟嘅。咁點解會有咁嘅效果咧？嗱，咁其實咧就同我哋人體嘅結構有關嘅。咁點解我哋會練太極拳嘅時候咧，就會有氣功嘅效果咧？其實就係因為我哋人嘅肌肉本身咧係由啲筋膜包住。我哋一放鬆，我哋肌肉唔用力，我哋一放鬆咧，我哋嘅筋膜就會拉。咁我哋全身嘅筋膜一拉嘅時候咧，就會產生一個張力，整體嘅一個張力。嗱，如果你有讀啲即係科學嘅科咧，你要知道咩叫張力咧？咪就係一個即係反作用咯，即係橡筋你拉佢，咁佢咪產生一個張力啦。咁其實呢個橡筋咧係蓄咗好多能量。咁相同我哋嘅筋膜，好似一條橡筋咁。我哋一放鬆咗，我哋乜都唔做。當我哋係坐喺度又好，我哋企到站樁亦都好，我哋練拳亦都好。咁我哋一咩都唔做，咁其實就係讓大地咧喺我哋嘅身體作用嘅。咁呢啲就會產生張力。咁全身嘅張力咧，就會由於我哋係冇消耗，我哋唔消耗噶嘛，我哋係放鬆噶嘛。我哋唔消耗佢，亦都唔會話當我哋練太極拳嘅時候諗好多嘢嗱，佢有啲思維得多咧，係會消耗能量嘅喎。你要抗病嘅時候咧，係會消耗能量。你做運動嘅時候會消耗能量嘅喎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練太極拳嘅時候咧，成日要你講放鬆、安靜、放鬆、專注，咁呢啲都唔係好消耗能量。咁於是乎你地球拉你嘅身體，咪產生咗張力。係能量冇消耗到喎，咁佢會點啊？嗱，咁咧就會轉化，咁就會轉化成咧我哋講一種身體嘅生物嘅能量咧，就會喺我哋嘅身體產生。咁而太極拳有個特性咧，佢就係虛實流動㗎嘛。咁呢個過程咧就會令到呢啲產生嘅能量咧就會喺身體流動，就會去到全身嘅每一個地方活塞，咁就會推動我哋好多嘢啦，咁我哋身體嘅好多個系統噶嘛，又有神經系統啦，又有我哋嘅淋巴系統啦，又有我哋嘅血管啦，即係話血循環系統啦，亦都有我哋嘅呼吸系統啦。咁呢啲系統咧，得到呢啲多出嚟嘅能量嘅幫助咧，就會更加做得好咯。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對抗好多疾病。或者咧係令到我哋延年益壽，甚至咧令到我哋嘅血氣更加暢通啦，面色就會好啲啦。所以咧，佢太極拳嘅理由咧係咁樣嘅。好啦，依家咧就要講，咁點解我哋嘅點樣練我哋嘅太極拳咧，先會令到呢個過程更加有效嘅？嗱，咁楊式太極拳咧，開宗明義咧就係講氣嘅。咁咧，佢有一句説話咧，就係我哋嘅動作咧，我哋嘅太極拳嘅拳架動作咧，係由氣吹形。吹咧係企人邊山字做個階個吹，即係催促或者催成。即係話咧，我哋嘅動作形狀，即係我哋嘅拳架嘅動作咧，唔係我哋刻意去擺出嚟嘅。而係當我哋嘅能量產生咗之後，我意念上要產生一個動作、一個形態咧，我哋係要先有能量，
然後呢個能量嘅流動咧，慢慢就滲入我哋呢一個動作個形態而咁樣產生。咁所以佢有一句説話就係氣吹形。嗱，一陣間我哋練我哋嘅拳咧，我哋其實唔係好多式嘅啫。一陣間我哋講嘅拳架咧，每一式每一個動作都係氣吹形嘅，係點樣做咧？就會同你講。OK， 咁你只要跟住呢個方法嚟到去練的話咧，你練嘅太極拳就比你未曾有呢個方法之前嗰種練法咧，嗰個效率咧係會大大提升。咁你就會到時你都會感覺到個差別。咁你又會覺得自己嘅身體狀況咧係會有大幅度嘅唔同咯，會改善嘅。咁所以咧我哋呢一轉咧，我哋係講太極嘅內功，好着重咧就係點樣能夠令到個效率提升。咁其中一樣嘢你要記住咧，動作或者形狀或者我哋嘅形態咧係由氣行先吹成形。咁我哋點樣產生氣先？氣係由筋膜張力產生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動作之先咧係要有筋膜張力嘅形成，然後產生能量或者叫氣，再去有形狀噶嘛。所以係先有筋膜嘅運動產生氣，跟住有形狀，嗰個程序係咁樣。咁依家咧就係理論，一陣間我哋做嘅時候咧就係實踐。咁你試下同你平時練法有冇唔同？一定係有少少唔同。咁啊，咁咧今日就講到咁多先。